歡迎嚟臨 Disney Halloween Time 反轉迪士尼傳媒體驗活動。再過幾分鐘，我哋將會喺城堡廣場嘅邪惡女王魔奴前面，為反轉迪士尼揭開序幕。千祈唔好錯過呢個有著名演員黃宗耀同一班迪士尼樂人亮相嘅奇妙時刻。活動即將開始啦，一陣見！女士們、先生們、小朋友們，祝大家萬聖節快樂！歡迎莅臨迪士尼 Halloween Time 反轉迪士尼傳媒體驗活動。再過幾分鐘，我們將會在城堡廣場的邪惡女王波魯前面，為反轉迪士尼揭開序幕。千萬不要錯過由著名演員王宗堯及一群迪士尼惡人亮相的奇妙時刻。活動即將開始，一會兒見。Ladies and gentlemen, boys and girls, happy Halloween time, and welcome to the Disney Halloween Time Media Experience Day. In just a few minutes, we will officially kick off Disney Halloween Time at the Evil Queen's Cauldron located in the Castle Hub. Don't miss this magical moment featuring celebrity Gregory Wong along with some of your favorite Disney villains. The fun begins in just a few minutes. Thank you. 各位先生、女士、小朋友 ，Happy Halloween Time！ 歡迎嚟臨 Disney Halloween Time 反轉迪士尼傳媒體驗活動。現在有請主持人瑪利亞。佢
唔係講要開幕，佢只不過係日子經過用嘅時候。好驚喎！咁會打出小朋友喎。咁當然啦，今日咧其實Gregory 咧喺後台已經 keep 住呢個錯嘅恐怖嘅聲線啦，同埋加嘅樣咧錯咗成個鐘頭啦。所以你會未啊？你諗下，大家所有嘅時嘅人啦，佢哋每一日都係咁樣。係啊，每日咧係要好彩我成日做呢啲人。你咧都咧練習咗一晚上多嘅方法咧，同小朋友溝通啦，要同大人去咧去周圍行人啦。咁樣講下我哋其實萬聖節咧你中唔中意嘅？好中意。好中意，點解咧？因為我哋大晒。因為我哋黑人。可以都係黑人，可以咧令到好多人知叫嘅。喂，但係其實平時喺街見到你，我即係頭先路過啦，啲少女都係知叫嘅，即係慣咗都係黑人㗎啦已經。其實我係俾人嚇嗰啲。因為大家係啊，呢個我中意喎。跟住就會，我可唔可以用呢啲東西？ OK，一陣間當然有機會捉到著花咧，Gregory 咧都會捉住佢影張相啦。喂，咁呢個萬聖節係嘅好多嘢玩嘅，咁我哋請介紹我小朋友嘅要發生黑啦，跟住有呢個巡遊啦，你自己最中意玩嘅咧？我自己一定要去講，因為我好大啦，而且你會黑我同我好心係一樣，我啲衫都係。都係黑咯，咁呢度咧，我咧聽聞咧今年好靚嘅年，好大煙，同埋會迷路嘅，所以咧你要咧捉實你嘅小朋友。冇錯。或者捉實你呢個權杖。權杖。所以權杖會上翻我身上。係啊，咁我係咁話你咧，我都呃到你啦。我係我咧，我好有呢係啊，個。嗰一個就就係會發生嘅一個大嘅眼鏡蛇。咁至於今日咧 Gregory 你嘅現場咧，除咗你係我哋人之外咧，我哋有特別嘉賓嚟嘅現場，就係好迪士尼嘅歌嘅，要出嚟同大家見面啦。請你準備我哋嘅手機相機，仲有咧係你哋嘅資料聲同埋歡呼聲。呢個時候就會邀請佢哋出場啦。可唔可以有請我哋現身前咧，佢出嚟迪士尼嘅偶像嘅？而家我要邀請各位迪士尼嘅樂人出現喺呢邊。首先有來自真迪士尼大衛樂。Third pose。OK， 我哋呢度咧仲有幾個恐怖湯匙擺嚟嚇大家咧。記得要捕捉呢個咧最邪惡嘅一面喎。好，一齊咧我哋右邊嘅記者仲有我哋嘅嘉賓嘅頭先。小朋友有冇有同你多位嘉賓啊？好。快中間。好，我哋到最後，一齊過嚟左邊，望下我哋嘉賓啦，仲有小朋友鏡頭，我哋呢一個其他嘅小朋友就嚟試下老師。OK， 好啦，完上之後咧，我哋就嚟望中間。
Okay, thank you. What a Okay, everybody. 各位國人係會留喺現場繼續比賽。個中間嘅 center。先望中間嘅畫。哇！中間朋友 OK。OK，右邊有隻黑色嘅黃色嘅右邊。究竟邊個最中意拍小朋友咧？ OK，到中啊！ 好，亦都埋左邊，我哋左邊仲有好多鏡頭嘅。好啦噃，攞冇。有好多 pose 啊！好，我哋有需要咧就係好嘅，好中間。好啦噃，OK 啦。有啲朋友 OK 晒，嗰邊嘅幾朋友都 OK 啦嘛，咁我哋就 OK 啦。我哋買右邊。Right. Okay, okay, okay. The other side. Come on. Okay, bye bye. 我哋咧就小朋友開啦，因為我哋咧就有關先見到你嘅，我哋一陣間再見，拜拜。好啦，多謝咁多位朋友咧，要我介紹俾識好多嘅朋友咧，之後咧一陣間先俾我睇下俾我相信大家之後咧就會上呢啲情況嚟帶出場，希望大家都感受到呢個咁詭異同埋咁可愛嘅氣氛啦。Happy Halloween，拜拜！多謝大家參與反轉迪士尼轉會體驗活動，希望大家喺香港迪士尼樂園 Halloween Time 玩得好開心。